好，各位，今日為大家介紹咧1分鐘嘅運動係我自己做嘅。嗱，我自己唔係一啲專業嘅物理治療師，更加唔係咩醫生，但係我長期都有一啲腰患嘅腰痛啊，同埋我太太咧就會有啲肩頸膊痛咁樣。但係後來我發現咗有個運動咧，每日只需要1分鐘，真係1分鐘嘅啫。咁就可以咧解決咗或者舒緩咗呢個問題。而家我做咗2個多月啦，我嘅腰咧同埋個膊頭，我冇乜事嘅。我太太咧就話 OK， 咁啊我太太咧就話佢個膊頭咧就好咗好多，但係我腰同埋我嘅行路個姿勢咧，平時我有少少寒背嘅嚇，而家就會好返好多，就只要2個月咁啊 OK 啦。咁呢個係我親身試過嘅。咁我就想今日咧 share 俾大家，咁work 唔 work 咧就真係見仁見智嘅啫，但係對我咧就 work 嘅。咁呢個咧英文就叫 dead hand， 即係死掹住咁樣，咁係唔喐嘅，好消極嘅，似乎好似好傻。但係難度咧就唔係在於佢容唔容易做，因為我初做咧就係其實我做到10秒鐘咁樣嘅啫。咁咧慢慢咧我就累積到1分鐘。其實你每日咧總之做到1分鐘就得㗎啦。譬如你可以分幾次做。我自己咧就譬如返工就會做1節啦，放工做1節。譬如我返工做30秒或者40秒，你捱到1分鐘嘅啫。咁你放工又係咁樣做，咁啊 OK 啊，時間上就好好嘅。咁啊需要好少時間就可以做到呢個運動啊，好曬呢度嚇。只要好少時間就做咗呢個運動，咁啊時間嗰方面嘅安排咧，就一啲都唔係問題嘅。翻嚟個問題咧就話個設備，咁我而家去片先啦。小姐，你介唔介意我冇帶個架，幫我揸1分鐘啫？1分鐘啊，你影住我得㗎啦。嗱，喺呢度嚇，你總之影住我個。影住我個全身得嘅一分鐘，唔好意思嚇。係啦，你即係如果唔得，你就控制依粒嘢啦，呢粒嘢識上下嘅。佢而家個芒係個天嚟。係而家得，你總之影到我。邊個開始啊？開始緊㗎啦。我拎住得啦，係你拎住得㗎啦，總之由頭至。OK，唔頂得。少少，你睇唔睇到我啊？隻腳係咪都要即係打直得唔得㗎？打動。咁樣得唔得啊？唔係。OK，咁樣 OK，得啦 ，OK 啦。好，唔該，1分鐘咗，好快。你飲過嚟飲水，你有冇睇啊？你記得咩？我同你飲水，你過嚟飲水先，開水做。過嚟，飲水，過嚟。唔該晒小姐，唔該，有路。Thank you。好，唔該。嗱，好多謝頭先嗰位姐姐幫手咁樣嗱，我而家講頭先嗰個咧就喺呢度嚟嘅，我去一去呢度。嗱，頭先嗰個就喺呢度嚟嘅，咁呢個咧就夠高啦。咁因為佢平時你要揾呢啲咁嘅設備咧，你係要隻腳唔掂地嘅。咁當然呢個運動咧都可以講有少少危險性嘅。不如譬如
會有2尺離地度，咁我有時揾到有啲咧就差唔多腳掂地嘅，但反為最多咧就揾到一啲腳會掂地嘅。咁腳會掂地咧，我自己試過，可能我啲唔係好識控制啲肌肉啦，所以如果我腳掂地嗰啲咧嘅效用咧就唔係咁大嘅。嗱，譬如呢啲佢多數啲康體設施都係呢一隻嚟嘅，咁大家可以睇睇我唔知睇唔睇到啊？咁樣擺喺張凳度，哎呀！咁個高度咧就唔得嘅。咁可以睇到咧，基本上我唔好話伸直個手，我自己個人個頭都差唔多係個鋼架咁高。以前細個咧就有好多高嘅鋼架，唔知而家呢個年代就好少高嘅鋼架，所以而家咧比較難揾，都係呢啲咁嘅鋼架。咁要大家揾到咧，其實你如果有特別係腰痛嗰個頸緊膊痛咧，係真係一個福音嚟嘅。因為腰我自己就其實係好多年㗎啦，已經係我諗都真係有成10幾年啦個腰。而家即係你食藥嗰啲鎮痛就治標唔治本嘅，但係呢樣嘢咧就我做咗2個多月，每次做都覺得個腰好深。其實好容易明白，因為你垂直嘅人，你用個地心吸力咧係拉直咗個人，因為你平時你坐喺度啊嘛，你坐得多，你個腰嗰啲脊骨咧與脊骨之間嗰啲軟骨咧就壓住咗，壓得好犀利。咁佢冇咩時間去釋放啊！你一定要靠做運動，或者你哋如果睇開醫生嘅，咁就可以物理治療啦。不過我就驚睇醫生，又怕打針，又怕食藥，所以我盡量咧都係揾啲比較自然啲自己可以做到嘅療法嘅。咁呢個運動對於我咧就幾 work 嘅，即係每次做完我條腰咧真係即係比較真係鬆一鬆啊！咁膊頭更加容易啦，你好似好消極咁，其實你係個人幾十磅咁拉扯翻、糾正翻你嘅姿勢。咁你胸嗰度，你平時寒背或者你坐得多，你弓咗，跟住你拉扯嗰下，你係拉扯咁樣咁樣舉手咁挺直噶嘛。咁所以咧佢係會做到幾點啊？佢會係糾正咗你行路嘅姿勢啊！我而家成日覺得自己行咧係輕鬆咗嘅。咁其他嗰啲好處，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dead hand。咁我就唔知啦，因為喺我身上咧，呢幾樣嘢係 work 嘅。仲有一樣嘢就話，咁我試過，譬如去而家個可能係個姿勢好咗啲，因為我唔係咩物理治療師。我平時行兩行啦，追下巴士咧，我都有啲索氣。但係而家得嘅，而家好慢咁跑咧係 OK。好啦，希望今日呢條片咧幫到特別多啲老友記啦。咁呢個係我自己親身嘅體驗嚟嘅，唔係話靠啲乜嘢人哋講，我自己親身試。咁大家都係啦，唔好聽我講就試啦，用自己嘅邏輯去判斷一啲嘢。我初做咧10秒到嘅啫，咁越做咁佢會有效果嘅，你唔使理嘅，你做得幾多就幾多。總之你每日出入咧分開幾次就好容易嘅啫，就湊夠1分鐘就得啦，1分鐘 OK。總之你每日同自己講，我要做咗1分鐘，咁今次做咗20秒，翻嚟做咗20秒，落去買報紙又20秒，咁就1分鐘噶啦。OK。最後不厭其煩咁再提大家一句，記住落地嗰下咧要慢慢落啦，咁就小心扭親隻腳。咁如果個高度唔係咁高咧，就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總之自己小心啲啦。